最近呢，有位网友佢问我，佢个仔呢已经系有20岁噶啦，系出好多汗嘅，问我有冇呢啲特别嘅方可以改善情况呢？咁我就喺翻我以前曾经介绍俾大家脚跟痛嘅食疗方嗰个作者嗰度呢，同一本书揾到另外一个方系盗汗食疗方，咁我就介绍俾大家试下啦，因为对呢位作者我有信心，是李南医师，咁佢嘅书已经是几十年前噶啦，可能现在已经不会再流传到。咁佢好多嘅书里边嘅其中一方咧，我用过，佢话5剂有效，我就3剂已经好明显，几十年只脚跟嗰度未曾又再重发作过。咁亦有介绍俾大家，好多人都试过系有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对佢嘅信心系有，就喺里边拣咗其中一篇系叫做《盗汗食疗方》啦。嗱，佢呢个情况咧就系出好多痰汗嘅。咁嗰位网友问及嘅咧就系话佢个仔系好多汗嘅啫。咁因为佢嘅材料系好简单，所以咧我喺呢度介绍。如果佢食用咗呢个汤有效之后咧，希望佢留言话翻俾我知啦。嗱，佢嘅材料咧就系莲子、浮小麦、北芪、大枣各1两，就系4样嘢嘅啫。好简单嘅食材，所以咧好多时我哋煲汤水都会用得着，咁我先至放心系俾佢试下嘅。咁个制作方面系好简单，大枣咧去核，洗干净，同莲子啊、浮小麦、北芪全部洗干净之后咧，加5碗嘅水，然后咧煲滚咗之后，慢火煲，煲至剩翻1碗，嗱咁就饮咗呢个汤水，咁就系叫做1次啦，总共佢话咧饮3至4次就可以见效噶啦。咁呢个方咧系对嗰啲大人啊或者细路仔，佢会出好多汗嘅。有时咧呢啲汗唔系咁咸，佢哋叫做淡汗，或者佢另外嘅名称就叫盗汗啊。咁呢个情况咧，多数系瞓着觉嘅时候咧，佢哋就会出好多汗。首先出咧就个头嗰度出咗汗啦，慢慢咧继而全身都会湿嘅。咁呢个情况就系好合用。咁至于位网友提及嘅仔咧系出好多汗咧，佢只系咁样讲，我就唔知详细情形。所以呢个方材料简单咧，亦希望佢试咗之后有效就同我回应一下啦。咁但系呢，如果小朋友瞓觉，佢系出好多汗，但系佢瞓得好唔宁静嘅，碌嚟碌去，有时床头碌到床尾咧，呢啲系心烦气躁、睡唔安宁嘅咧，系唔适宜嘅。虽然佢会出好多汗，但呢啲咧系佢身体有燥啊，唔系呢个盗汗嘅方合用，系要点样呢？就系要用水蟹嚟将佢煮水。你都饮呢啲水蟹嘅水，咁所以呢要分清楚个情况。咁至于呢个简单嘅方，如果有效嘅话呢，係好值得试用啊。因为如果你出汗出得太多嘅时候呢，你会将身体里面嘅嗰啲盐分啊过度咁样係排泄咗出嚟呢，你身体就会有唔平衡㗎啦。咁所以希望大家有呢个问题试试，如果有效请你留言俾我啦。